哇！今日咧特登拍一條片咁啊，整咖啡啦咁樣，咁啊好耐冇用過呢個手磨嘅研磨器啊，咖啡豆研磨器啊，咁啊啱啱咧入咗一啲咖啡豆啦，咁今次咧因為即係少啊，份量少啊，咁我之前咧又冇預先磨好得啲豆，咁啊不如細細地少少地，咁就用呢個手動嘅研磨器咁樣就磨啲咖啡啦。咁即係中意飲咖啡嘅朋友咧，你就會明白手磨嘅出嚟嘅咖啡豆咧係好味過用機磨嘅咁樣，因為始終用機器磨咧，咁佢嗰個轉數實在太高速啦，咁啊唔及手動嗰種感覺啦嚇，你當係儀式感又好啊，點都好啦咁樣，咁我就唔好講咁多住，而家咧就磨下先啊，磨下先。睇下可唔可以咁樣？見唔見到啊？好似有啲嘢出嚟啊！始終手磨咧，嗰個感覺係唔同啲，同埋嗰種香味啊，咖啡豆磨出嚟嗰個香味慢慢散發出嚟嗰種感覺係同你用機器磨啦，或者係預先磨咧，即係好唔同嘅個感覺。好，差唔多啦，磨晒噶咯，磨先。哇，好香啊！磨完啦，係咪到啊？揸個蓋先。哇，嗰種咖啡香味咧，咁啊，真正飲咖啡、沖咖啡嘅時候咧，即係飲咖啡嘅朋友咧就會明白啦。最好咧就係你即磨即沖嗰隻。等我攞翻啲架撐出嚟先，係攞啲架撐啊。咁啊，攞個透明嘅杯啦，係啦，攞個透明杯啦，今次係嘛？咁咧係啦，攞個透明杯，咁就 show 俾大家睇咁樣啦。咁啊，呢個用咗好多年嘅濾杯啊，咁啦。咁當然咧，我就會去係啦，咁啊要整一啲，攞翻支呢個人大嫂買嘅嗱，喺日本呢隻日本牌子啦嚇，但係大嫂呢隻咧就同外國嗰啲紙咧，嗰啲濾紙咧就爭好遠嘅。有咩分別咧？呢啲咧薄切切、腍謝謝嘅，冇咁好嘅。但係咧，如果係西人做出嚟嗰啲濾紙咧，就正好多啦。好，咁我咧就接埋佢，咁啊漏噶啦噃。啦，幾好。好啦，搞掂咗啦。咁樣呢個係我平時飲開茶嘅紫砂茶壺啦。咁我就可以，咁就可以沖下佢啦。係啦。咁啊，飲咖啡有啲人咧就哇沖晒成副，即係成副架撐咁出嚟啦。咁但係我就唔同沖煮嘅方法我都有嘅。
咁啊，只不過咧就話唔會話太齊全嗰隻咯，反而飲中國茶咧嚇，本身我哋係飲茶嘅文化嚟噶嘛，咁我就會中西合璧啦，咁我就用呢個紫砂茶壺，咁就愛嚟沖咖啡，係咁啊可以睇睇個，我特登用個係啦，用一個透明嘅雙層杯，咁我嚟沖。嗱，你見到咧軟賴賴嘅，即係日本製嘅呢啲紙咧太薄啊，咁啊所以咧就唔好咁好啦，係啦，咁啊咁我又秉承咗慳妹嘅習慣啦，慳嘅習慣，咁樣咧通常咧一杯咖啡咧，咁我就會翻沖再翻沖，即係當佢好似飲茶咁嘅茶葉咁啊，翻沖再翻沖咁樣係嘛，唔好嘥咁樣，因為第一杯咧就係嘆嘅。第二、第三杯翻沖嗰啲咧就叫做咖啡因啊，需要嘅咖啡因咁樣啦。咁啊，係啊，咁啊，呢個一個茶壺咧就大約係250毫升到啦。呢個紫砂茶壺係啊，我可以慢慢等佢滴漏啦。開咗燈會好啲啊嘛，半透明啦，OK 啊，咁樣咧，一陣間就可以翻沖，翻沖又有另一番風味噶啦。係啊，咁我哋搵個好啦，咁咧有咖啡飲啦 ，anyone 係啦，咁好啦，飲下先，慳翻陣味先，爽爽，精神爽利啊！好多時咧，譬如中意飲咖啡嘅朋友咧，都會知道齋啡先至係飲即係真正飲咖啡嘅愛好者嘅 style 啦嚇。齋啡，因為你飲齋啡咧，先至飲得出嗰種咖啡嘅味道啊，咁樣啦。咁當然你又即係每個人嘅喜好都唔同啦。咁可能咧中意加糖又加奶啦。咁當然除咗係。即係每個人嘅口味同接受程度都唔一樣啦嚇，同埋加上每隻豆嘅來源地啦，同埋炒豆嘅質素啦都有唔同嘅，咁所以咧我又唔敢講話肯定錯，但係咧識飲咖啡嘅朋友咧，一定係會飲齋啡咯，咁樣咁同埋從一個健康嘅角度嚟講咧，咖啡咧落奶落糖咧都唔係咁好嘅，係啦，都唔係咁健康啦咁。好啦，咁啊分享到呢度。飲咖啡啦，唔好講啦，哎呀，係啦。